各位狂夫嘅讀者好，各位 YouTube 嘅觀眾好，我係 Albert，而家呢係香港時間2025年3月17號凌晨，我哋就製作咗個短片呢，同大家講講美股最新嘅情況，同埋嚟緊一周嗰個發展。一如既往呢，我哋唔係任何嘅投資建議嚇，而係一個教育分享用途嘅。好啦。我哋上一期嗰個嘅影片就話美股已經跌到去個危險邊緣。對上個星期五咧，美股係跌緊嘅，但因為 Powell 咧派定心丸，咁咧就 V 型彈。但係過咗星期六、星期日，到星期一咧就發生一個所謂黑色星期一。咁呢個黑色星期一咧就係所有指數都跌，而且咧係大部分嘅板塊都跌，大小都跌。而且咧，佢係一支陰燭啊！嗰啲指數咧係明顯咁樣離開咗11月5號特朗普勝出總統嗰個價位。好啦，咁過往一周咧發生好多事情啦，就標普同埋納指咧都係雙雙咧跌入咗一個所謂調整區域，即係佢哋最大嘅跌幅分別咧係16% 同埋10%。咁啊，到到星期五咧，因為實在超賣得好緊要，就終於就發生一個反彈啦。咁究竟個反彈係一個強反彈咧定弱反彈？我哋後邊會同大家講。同埋呢一輪嘅下跌，個原因係乜嘢？嚇，個邏輯係乜嘢？同埋係咪已經見咗底呢？對於後市我哋點睇呢？會唔會有可能仲要跌得深啲？定係話已經見咗底下？定係話會甚至變一個熊市咧嚇？咁啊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期咧，想大家咧係分享一啲嘅觀察，同埋我哋一啲嘅睇法。嗱，呢幅圖都好簡單咧，就講咧，即係我哋咧之前一路咁跌噶嘛，跌到星期五咧，你睇呢支陽燭，下面有下影線，就因為 Powell 講嘢，我哋話即係救翻美國一命。但係到星期一就一支陰燭，就真正跌嚟咗11月5號 Donald Trump 勝出總統嗰個價位。然後跟住幾日咧跌又唔係跌好多，又升又升唔上，喺度即係有少少想捉一個暫時嘅底咧，起碼下到星期五咧就終於咧就有個反彈，你見到一支陽燭。好，咁我哋不如咧，我哋轉一轉個畫面，睇下究竟嗰個指數咧實際嘅情況係點樣嘅先。嗱，其實咧喺個嘅黑色星期一之後咧，呢個嘅中間咧又出過啲重要嘅數據，CPI 同 Core 嘅 CPI 其實係低過預期嘅，即係個通脹嗰個威脅好似減低咗咁。咁雖然係咁咧，但係個市都未彈得起嚇。咁啊去到咧就星期五，終於係反彈。呢個反彈咧，如果從日線級別嚟講咧，都係明顯嘅，係嘛？之前個低位喺度噶嘛，彈上嚟。同埋嗰晚咧，佢嗰個係所有指數都彈嘅啊。咁個漲幅咧都係唔同指數啦嚇，由1.7到2.5。咁啊，呢個嘅納指100最強呢個咧就係2.49即係2.5咯。啊，咁同埋啲 AI 股啊、啲明星股啦，普遍都漲嘅。同埋 VIX 咧又回落翻12%，啊，即係回落咗12%。期貨咧就回落翻去咧，呢個 VIX 嘅期貨咧回落翻去咧20.87。咁可以咁講咧，就係話同埋我哋都觀察到咧，有一啲星期一跌得好厲害嘅，即係由之前去到星期一跌得好厲害一啲嘅 AI 股、明星股咧，一跌咗30%、40%咧。其實喺
之後幾日都跌唔落啦，而且甚至有啲開始有啲反彈啦。到星期五咧，嗰啲 quantum computing 啊，quantum computing 嗰啲量子計算嗰啲股票咧，有啲最勁嗰啲彈咗40%嗰日，有幾隻20%，咁有啲10%以下，幾個 percent 嚇。咁所以咧，佢有啲俾人覺得嗰種 animal spirit 又翻嚟，有啲 risk on 咁樣。crypto 都係彈啦，同埋普遍都係彈啊，同埋有啲 crypto 嘅股票啊。咁其實咧呢個反彈咧就唔算係差嘅，但係你話係咪好強咧？又唔係。點解咁講咧？我哋睇睇個即係周線嗰個級別去睇。點解睇周線咧？有時你睇啲中期性嘅嘢咧，係要用 Wicked Chart 咧，即係周線圖睇得清楚。嗱，我哋打開個周線圖睇。嗱，第一你要知道咧，佢呢就跌落嚟咧係4周連陰。嗱，雖然最後一周咧下邊有一條下影線，即係下邊有 support 啦嚇，但係佢係1、2、3、4，佢全個禮拜嚟講，佢都係受至陰燭。4周連陰咧，如果你翻查近年美國嘅牛市咧，係比較少啊。熊市咧，唔好話4周啦，7周、8周都有嘅，即係連續陰燭下跌。好啦，同埋你見咧，佢一次嘅下跌咧，已經跌出咗，即係從周線圖嚟講啊，嗰個保力加通道噶啦，係咪啊？咁咧就即係跌出咗個保力加通道咧，就佢而且有少少想向下張開。仲有你見佢咧，佢跌落嚟嘅時候咧，嗰幾個禮拜咧，嗰個成交比較多嘅。咁咩意思咧？即係佢跌得急咧，就可能有啲人喺高位買咗貨，走避不及啊！會有啲人走避不及，或者唔捨得割咧，佢太快啊嘛，咁咧就會成咗蟹貨咯。啊，咁成咗蟹貨咧，就將來咧你要升翻上去，就要有好大嘅購買力，至可以消化晒呢啲蟹貨咯。啊，咁另外咧就我哋亦都注意到咧，就係嗱，你同上一次呢個咧係幾時咧？呢個係誒。舊年7、8月嗰次下跌，嗰次跌咗16%，今次都有啦嚇。咁咧就爭啲，今次爭啲，應該係14%。咁咧就標普咧就係10%嚇。咁嗰一次你睇到咧，佢係之前係連續3周係陰燭，但係第4周咧踩到好深，但係掃翻晒上嚟，所以一支好堅挺嘅陽燭。所以呢一次同嗰次比咧，嗰次嘅反彈係強嘅，從個周線級別嚟講。同埋嗰次都冇跌出嗰個保利加通道，同埋我哋睇下啲平均線咧，啊，誒，即係一堆嗰啲平均線、周線咧嚇，上次跌穿得到，呢個都跌穿啦嚇，但係跌得遠啲咯嚇。咁上次我哋睇到你呢一個一周你有支陽燭咧，我就有理由覺得可能係個反轉嘅信號，即係所以見咗底啦，呢個係最低啦。啊，第二周咧又一支好堅定嘅陽燭，覺得係見咗底啦。當然你見咗底唔係表示佢唔可以再跌，佢做咗兩隻腳咁，即係做咗兩隻腳咁一路升升升。但係今一次咧4周連陰，嗱你睇睇其他嗰啲都係咁嘅喎。我哋睇標普啊，係嘛？4周連陰。啊，上一次唔係咁嘅，上一次咧即係都係3周連陰，咁即係4周。你睇嗰個嘅納斯達克綜合都係啊，嚇！即係頭先我講啲特徵啊，其他嘅指數睇，你睇呢個羅素2000，呢個仲跌得肉酸咧嚇！你連嗰個200周線都穿過嘅曾經，咁但係呢個道瓊斯咧，呢個唔係呢個交通指數嚇，道瓊斯咧就唔係算3周，但係中間咧，但係都係肉線。點解佢 form 咗兩個咧？一個頭部啊，呢條係一條頸線嚟嘅，佢跌穿咗個頸線。呢個係一個好
呢個要做咗個頭部喺上面派咗貨咁樣嘅形態。目前除非佢嚟緊個禮拜好快收翻上去。好啦，頭先我哋同埋睇睇咧，就係話個交通指數咧，嗱呢個有個領先嘅作用，哇，好肉酸啊跌到，因為通常咧道瓊斯指數要升咧，即係佢個交通指數都會升上去嘅，佢而家係背離嘅。嗱，總言之，從周線級別嚟講咧，唔係一個強反彈，即係你同上一次去年七八月個比較，所以我哋有理由懷疑。即係佢即係當然而家反彈開始咗啦，就唔會咁快結束嘅嚇，會彈上去之後咧，可能會再翻轉頭探底，同埋未必受得到呢個低位，就會探深啲，16%、17%、18%，唔敢講嚇，甚至最差會唔會入咗佢熊市咧？一陣我哋再分析，好嘛？我哋再進一步分析。嗱，Powell 咧星期五晚即係前個再前個咧就話。美國個經濟而家 in a good place，狀態幾好啊！個inflation 又可以慢慢向住2%嗰度去，即係走近啲。嗰個 labour market 咧好 solid，即係佢講嘅説話大概係咁意思。但其實咧，呢個亞特蘭咧嗰個聯邦儲備局咧，分行咧或者係即係佢哋做咗一個誒預測，即係2025年個 GDP 預測。咁你睇到咧係收縮嘅喎，即係本來係2個幾% 啦，跌鬼咗落嚟係負。嗱，大家知道經濟衰退咧就連續2季咧都係負 GDP 嘅增長係負咧，就係構成衰退。所以其實點解市會跌咧？就忽然覺得，當然我哋之前已經知道啲跡象啦。咦，嚟緊可能係一個增長嘅問題，增長放緩，甚至陷入衰退，就所以個市係好就好慌啦嚇。咁點解係咁咧？嗱，當然呢個係一個預測，即係佢未必嘅，而且可能佢即係遲啲佢睇到一啲嘅數據之後，佢可以有修正嘅嚇，可能修正得更差，或者修正得好翻啲嚇。咁但係擺咗喺度啦嘛，呢個 model 咧唔係話生安白造嘅嘛。點解咧？其實咧就喺3月7號咧，新任嘅財長就話美國嘅經濟需要一個排毒期，或者係去除嗰啲毒啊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過往咧，美國政府即係大花筒啊，即係嗰個 GDP 嘅增長咧，好多係嚟自政府嘅支出啊。咁實際上原來咧，後嚟俾我哋知道咧，就係嗰啲拜登時代咧，即係嗰個嘅嗰啲新增職位咧，好重大比例係嚟自政府請多啲人。咁佢認為咧，呢一個咁嘅即係支出係唔可以 sustain 嘅，唔可以延續嘅，所以一定要 cut，包括埋裁員嚇。咁所以咧就會有一段時間咧，即係話有啲動盪啦，可能嚇。因為佢話個 market 咧同埋 economy has just become hot，即係太着迷啊，太沉迷咗落去。咁但係又咁講，因為佢哋講呢啲説話，3月7號咧報道咧就大家驚咧，咁啊市場咪動盪啦嚇，即係股市。佢喺14號咧就星期四咧，佢又出嚟咧又安撫下個市場，話雖然咧呢個 spending 咧係唔 sustainable，即係佢哋要 cut 㗎啦一定，但係一個 detox 即係一個排毒期咧，唔係表示經濟一定陷入衰退，所以呢個亦都造成星期五咧係反彈嘅。但係大家要知道咧，呢個邏輯係好重要，因為美國嗰個 GDP 嘅構成咧，或者咁講啊，美國嘅 GDP 嗰個嘅增長係非常依賴咧私人嘅消費係大缺，然後咧就係政府嘅 public spending，然後係投資啊。咁當然亦都有進出口貿易啦，咁但主要係個 spending。所以當你
減少政府嘅支出，咁啊裁員啲人都裁完啦，咁啊消費梗係減弱嘅啦，係嘛？咁嘅時候咧，個經濟增長咪放緩。本來我哋之前 FactSet 啊，好多投行預測啊，標普500嗰啲公司咧，2025年咧就有13% 嘅 growth 咁啊，係咪得咧？因為一消費弱咗，咁你可能你個生意營收會受影響噶嘛，係嘛？嗱，呢個就係咧嗰個邏輯。點解佢哋要咁做咧？因為大家睇到特朗普2.0同特朗普1.0，即係第二任同第一任有一啲係好唔同嘅嘢。因為喺特朗普2.0咧，佢哋知道美國嘅國債去到30幾萬億，一年俾嘅利息都過萬億，係不堪負荷嘅。咁但係嗰個因為種種原因咧，嗰個 front rate 而家係4.3啊嘛，4.3左右咧，即係 effective 嘅 front rate，即係息口係咁高，咁佢希望佢降落嚟咯。你降落嚟嘅時候咧，政府嘅利息支出咪會減少咯。嚇，咁但係聯邦儲備局係 data dependent 噶嘛，咁個經濟又唔錯，咁嗰個就業市場又唔錯，最新係4.2、4.1嘅啫，即係嗰啲失業率。嗱，咁個通脹咧就即係唔係話好快跌落去，雖然佢係冇反彈暫時，咁但係都仲未去到2%咁。總之佢哋覺得一定要控制呢個政府嘅赤字，因為你控制個債務咧，呢個唔想個債市出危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你個息口咁高，咁誒嗰啲長債期呢幾年咧已經係一個熊市咯，會唔會？曾經有段時間，大家記得個10年國債咧係飆到佢4.8以上啊嘛，我哋驚真係超過5%咧，咁嗰啲價格即係意味住再跌㗎啦，嗰啲債價，咁啊穿底嘅時候咧，咁可能引起動盪㗎喎，同埋你咁高嗰個利率咯，你對於譬如建築業啊，對於呢個嘅地產啊，我哋之前都俾大家睇過啲圖咯，都唔好睇嘅嚇。即係你建造業啊嗰啲咁嘅，即係地產相關啊啲 risk 都唔好啊。咁所以佢哋係想將呢個利率撳落嚟。咁如果你減咗嗰個支出啊，減少人員個消費減少啊，咁樣嚇，咁就可以控制嗰個所謂赤字咯嚇。咁大家對嗰個嘅即係點講啊？即係對佢哋美國政府即係嗰個財政咧，即係個信心咪會恢復翻啲咯。同埋咧，誒，如果因為咁令到個經濟 slow down 咧，咁啊聯邦儲備局咪大條道理減息咯，係嘛？因為有人多失業啦嘛，個經濟又好似咦，可能有 slow down 甚至衰退嘅風險上升咁樣降息咯。咁所以大家知道個邏輯，就因為係咁，呢個係個 priority 咧，佢哋唔即係話已經計算過咧股市嘅動盪，佢哋覺得需要去忍受係一個短期嘅痛苦。嗱，呢個係個邏輯嚟嘅。大家因為喺第一任嘅時候咧，川普有300-400個 twist，好多 twist 都我哋鼓勵啊、打氣嘅幫我股市，所以啲人好中意佢。但係今次佢上咗任100日。有幾多條出聲？我諗係好似冇啊，係特別講股市，同埋啲人訪問佢嘅時候話咁樣係咪？佢都講到啲 short term pain，即係話即係佢又冇講到話真係會去衰退咁樣，但係即係話你要忍受啲短期嘅 pain，所以呢個好重要啊。同埋一樣嘢就係嗱，呢個咧係講美國嗰個唔同嘅收入人群啊，嗰個嘅消費。嗱，美國係一個貧富懸殊，好厲害。你見到大部分嘅消費呢，係集中喺嗰啲即係 top 10嘅 earners 啊，佔咗一半嘅消費，得唔得啊？啊，咁其實普通老百姓咧就衰唔衰退咗，佢都要消費噶啦，食麥當勞嗰啲套餐，即係咁講啊。咁但係當你個股市咧，如果係動盪或者調整咧，嗰種財富效應就會鋭減啦。鋭減嘅時候咧，
呢啲人嘅消費咧就會減少，所以啲高檔啲嘅消費咧，我哋叫非必需品啊，譬如車啊、珠寶啊、高端嘅旅遊咧，係會受影響嘅。事實上，我哋之前都睇過呢啲 sector 咧，嗰個 ETF 咧係跌嘅，好多跌到二百天線㗎啦，跌穿點啊！最近嚟講，咁所以咧就誒。但係呢個就可能係佢哋想要嘅效果咯，就係話即係俾即係呈現咗一個可能有衰退，即係風險上升嘅咁一個局面，咁你聯邦儲備局就要減咯，就要減嗰個利息咯。咁減咗個利息，咁政府嘅支出又可以減少利息支出，因為而家利息嘅支出咧成萬億咧，誒佔佢哋嘅稅收咧都一個四分一五分一咁，總之係唔可以持續，佢要想辦法減落去。當你個利息減嘅時候咧，債價咪升咯，債價升咁大家咪嗰個債市咪冇咁動盪咯，係嘛？因為如果債市動盪咧，會影響地產板塊，會影響銀行板塊，因為佢哋銀行係廣泛參與嗰個債務市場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知道個邏輯係咁樣。咁但係問題係俾佢跌到咩地步咧？係咪俾佢發生熊市？我覺得又未必，但係可能俾佢再跌深啲，因為點講咧？因為而家都係即係話十幾個 percent 啫啊，舊年都試過啦啊，所以又唔係真係咁大不了嘅事。咁但係個問題喺邊處咧？有時啲嘢好難講嘅，你想係可以 manageable 嘅，但係當你一咁做嘅時候，有時就會可能即係種種因素互相碰撞咧，可能出嚟未必係你想象咁 under control 嗰啲嘢嚇。嗱，點解我哋咁講咧？第一，我哋之前講咗啦，四連陰呢個咧係熊市先會有嘅，牛市好少。第二，嗱呢個就嗰幅圖啦嚇，即係我再俾大家睇翻啫。仲有大家嘅 AII 咧，你睇到嗰個 bearish 啊，連續3週即係60、57、59，就差唔多。如果你翻查歷史咧，係08金融海嘯嗰種級別，至去到60嘅，咁幾連續一段時間嚇，過往2年係未試過㗎，即係由23、24係未試過咁。你話遲啲會唔會真係好似08金融海嘯飆到65啊、70？我哋睇咯。但係呢個係一種有啲熊市嘅味道嘅。好啦，另外一個。我哋都同上一大家講過咧，就嗰個 put call ratio 啦。嗱，最近咧，我哋講完之後咧，之前係未飆上去嘅。星期一我哋出邊嘅時候，佢仲係5.7咁上下啦嗰啲位。呢個其實仲係比較 bullish 嘅，即係即係買 put 嘅人少啊嘛，買 call 嘅人仲係多啊嘛嚇。咁但係後邊咧嗱，曾經飆過上去，飆上去已經差唔多0.9度啦嚇。咁跟住咧，因為反彈咪又落翻嚟。我哋嘅睇法就係，如果佢會跌深啲呢個調整，甚至有可能有熊市咧，佢會再飆多幾次嘅，再飆多幾次。啊，你睇之前都試過呢啲咁樣即係24年啊，呢幅再長啲嘅圖我哋唔睇啦。總之佢有機會，我哋睇下嚟緊會唔會再飆多幾次？我覺得有可能，甚至可能飆到1以上嘅。咁你再睇咧？呢個 VIX 嘅指數今次最高都未去到30。嗱，之前有一次升到好高嘅，就係嗰一次係即係誒嗰個7、8月嘅時候啦，舊年嗱嗰次都飆到好高啊，曾經嗱，所以今一次咧，嗱你見佢落翻嚟咧，佢又未真係跌穿嗰個20天線，即係有可能喺度整下整下咧，再拉上去，所以咧。嗱，呢啲都係俾我哋覺得咧，即係話有少少熊市嘅味道咁樣啊。咁但係雖然係咁啫，我哋見到個反彈已經開始咗。咁確實咧就有一啲股票咧喺星期五晚咧，譬如嗰啲頭先講嗰量子嗰啲咧，咩 computing 嗰啲咧，quantum computing 嗰啲，有一隻係升咗40幾個 percent，將之前嘅跌幅差唔多收復翻晒。呢度我就唔同大家逐逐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覺得個反彈係會延續。嗱，仲有一樣要睇嘅，好有趣。呢個必講啦嚇，你見佢之前咧踩到好深嘅，
即係上個禮拜曾經踩到好深，去到7,600。嗱，7,600係好關鍵嘅位嚟㗎，佢跌穿咧可能再落㗎啦，但係一路彈彈彈翻上嚟。嗱，啱啱呢個星期六咧、星期日咧就傳出個消息，就話白宮仲可能即係啲內幕人士咧參加啲會議咧，就官方未證實，但係咧就話應該係真嘅，就話白宮咧會盡量購買加密貨幣。嗱，上次開會咧，即係佢話係揾咗啲巨頭入去咧，嗰啲頭即係加密貨幣。開完會之後就係跌嘅喎。點解？因為佢哋啲人諗住政府會買購入嗰啲加密貨幣，冇啊嘛，咁啊跌啦。咁而家傳出呢個消息咧，嗱，雖然 even 係傳出嘅消息，曾經今晚咧，即係今朝凌晨咧，或者講緊星期六嘅好深夜啦，星期一嘅凌晨，即係而家啦，你見佢曾經咧係跌過2個幾%，可能都唔止，又拉翻上嚟。咁我哋要睇咯，即係睇下，如果聽日佢就突破咗上去咧，咁咧可能就預示咧，因為佢係一個風險資產嚟嘅，咁啊預示個反彈咧可能會好啲。但係如果聽日咧佢又踩翻落去咧，咦？可能就對呢個反彈咧不太利，因為最近佢哋同呢個納指咧，大家基本上係同方向嘅，即係跌多跌少嘅啫，即係，所以呢個咧都值得我哋一路觀察住咯。啊，咁而家嚟講咧，初步睇咧就係 OK 嘅，即係踩過落去升翻上嚟啊嘛。啊，嗱，呢度我哋再睇翻咧，因為我哋拍緊條片咧，我睇翻個 real time 而家個比特幣係點情形。咁你見到呢個小時圖嚟嘅，係嘛？最低去到7,600，危險嘅其實一路升翻上嚟，跟住又踩翻落去，跟住嗱，呢個就星期五晚，最後一支陽燭上，但係冇辦法再進行突破，所以你話佢係強咧，又唔算好強，因為你知之前呢啲位都係啲去到啲位咁上下，同埋喺度咧就咁一路咁，總之你見到啲淡友啊係未放棄嘅。或者想賣嗰啲人咧係未放棄，仲賣緊嘢嘅，所以壓住佢。好啦，咁到咧，即係今晚咧，嗱出咗個消息，其實就應該飆上去，即係出咗個消息啊，即係話購買啊嘛，咁啊增加嗰個購買力啊嘛，咁啊有利於啲 crypto 咯。但係曾經壓咗落去，嗱好彩升翻上，嗱呢度佢曾經有突破，但係呢個位升唔穿到之前做過個高位。仲要壓翻落嚟，咁但係而家翻落嚟咧，仲要咧，佢又升上去，但係仲係喺個保利加通道嘅中軸下邊。嗱，而家仲係跌緊0.6，牛熊博弈非常激烈。如果星期一即係我哋講早上咧，即係美國嘅晚市啦，或者咁講，去到開始前嘅 session，即係下晝就開始啦嘛，美國即係 pre-session 即係盤前。佢係跌落去咧，大家要小心啦。我估嗰時美國嘅期貨可能都會跌，但係如果唔係，佢喺搞一輪之後，佢突破咗上，咁可能即係預示，或者係嗰個美股啲指數期貨要升上去。嗱，咁而喺呢個情況下邊咧，嗱，我哋就咁睇嘅，即係話而家仲未睇到足夠嘅證據，一輪嘅調整已經見咗底。之前解釋過啦，睇個周線級別，但係，反彈咗咧，我哋覺得會繼續。點樣彈法好難講，有時彈上去又再落嚟探個底，咁又再彈上去都得嚇。咁咧，你睇如果以指數嚟講啊，譬如話你買嗰啲跟蹤嗰啲即係指數嘅，譬如呢個嘅納指咧 QQQ 啦，或者係 SPY 啦，或者係乜嘢，或者係即係跟蹤嗰個標普500嘅，咁咧點樣處理咧？咁樣？嗱，我哋睇翻個日線圖先。嗱，你一見到咧，佢而家咧，即係如果你
之前你做淡，你能夠喺呢啲位就開始做淡啲，你梗係去到呢啲位係食糊啦。咁而家開始反彈，你更加之平咗啲倉啦。你唔知佢一路彈上去彈幾多，但係我哋嘅睇法咧，就算一個比較強嘅反彈咧，通常去到呢一個就係跌緊落嚟嘅20天線咧，就完㗎啦。如果呢個真係個反彈，唔係見底一個反轉嘅信號，我哋覺得目前睇唔似係一個見底反轉嘅信號，咁肯定會彈，彈幾多唔知。嗱，佢首先已經過咗呢條3天線同5天線啦嚇，上邊咧就係一個咧跌緊落嚟嘅10天線啦嚇，佢要過咗呢個，然後咧要挑戰呢個28天線，未必啊。若反彈過唔到㗎啦，過到就係佢可能就係落於20天線，呢個20天線仲跌緊落嚟㗎。啊！而家係一個典型嘅跌市嚟嘅，點解咁講咧？就係嗰啲平均線啊，係逆序排列向下張開嘅，呢個典型嘅跌市，一個空頭排列嚟嘅嚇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想買嘅，唔係你搏反彈喺低位撈咗啲，你係搏反彈短期操作，咁你彈上呢啲位你要食糊咯。啊，除非喺你啲位，咁衝穿咗上去。咁啊個可能有一個 V 型彈，咁但係如果佢係去到啲位就頂住，好明顯有個 rejection 嘅，所以就落翻嚟嘅，咁你要食糊咯。如果你係搏反彈短線㗎，但係你話你係長線嘅喺呢位賣咗嘅，就算跌翻落嚟再跌深啲嘅，咁唔緊要啦。你既然係長線嘅，你又甚至你係分住嘅嚇，可能有啲喺度跌落嚟分住買嘅，遲啲再跌啲仲要買嘅，有 holding power 嘅，照做咯。即係大種長線嘅投資就同短線交易唔好混亂嚇。短線交易用短線嘅思維，長線交易長線嘅思維，兩者要求嘅條件係唔同嘅，係嘛？短線咧有時係跌緊，我都可以搏反彈，我 intraday 我都可以做嘅，冇所謂嘅。譬如一日我喺度入咗咁升上嚟，如果你期貨嗰啲已經走㗎啦，有啲人食到糊㗎啦，有槓桿啊嘛，所以咧呢個唔同人係唔同，但係如果你係好似我哋對後市睇得偏淡嗰啲咧，我哋唔會喺呢個時候擺度跌嚇，即係等佢彈上嚟，如果甚至話彈上嚟咧，喺去到呢上面就頂住落翻嚟咧，我哋可能開啲淡倉都唔定，用啲逆向 ETF 或咩食。但係你唔識得做淡嘅呢啲就唔好做啦，就觀望算，好嘛？同埋亦都唔會建議喺呢啲位就去開淡倉嘅。喺呢啲位開淡倉係佢一拉上去呢度，你都已經好多損失嘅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嚟緊下個禮拜咧，星期一又有一個叫做即係零售嗱，零售咧係一啲比較超前嘅指標嚟嘅，一個道瓊斯運輸指數係，一個咧就係呢個零售係比較超前。咁我睇到個數據出嚟係有利股市定不利咯，同埋最重要就係下個禮拜即係嚟緊禮拜就 FOMC 週啊嘛，就睇主席大人講啲乜嘢咯嚇。咁但係大家都明白咧，特朗普2.0同特朗普1.0一樣嘅，就係不確定性，因為佢本身就係反嚟覆去嘅咁。你見到今次咧，佢做好多嘢，然後跟住咧出咗啲問題咧，又揾嗰啲團隊人出嚟講嘢，你想保和或者係想即係睇個事情安撫下。咁其實呢啲咪就係反嚟覆去咯，即係你唔係話好成熟咁之後去推一個政策定點。但係點都好咧，我哋知道佢個邏輯，佢有佢個邏輯，佢有佢願景嘅好，我哋希望呢一次咧就個視頻可以幫到大家。